從眉頭和動作分辨，何謂潛藏內心惡念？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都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道。姚 Sir， 你話世伯咧喺流浮山揾唔到嗰個糖葱餅咧，原來間鋪頭啊開咗喺我哋屋企附近。喺邊度嚟㗎？等我去買啊！唔使啦，last嗰兩盒都俾我掃埋啦。喂，橫掂我經過世伯屋企樓下，我順便攞盒上去俾佢咯。唔該晒，不過我仲未返屋企喎，一係麻煩你攞上去俾我阿爸。好啊，冇問題。OK， 拜拜。多謝。唉，世伯。葉小姐咁啱嘅。係啊，阿姚 Sir 咧？佢返咗工啊！呢度我而家好熟㗎啦，唔使下個仔陪啦。哦，咁咪好咯。飲唔飲咖啡啊？唔使咯。咁我唔阻你，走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？頭先個女人咩料啊？我個仔嘅手下。佢吊住你啊？唔知啊，可能係撞到啦。不過點都好啦，簽約前我哋盡量少啲見面。你又話上嚟我屋企，跟住又神神秘秘咁，點啊？有咩睇啊你？我琴日經過你屋企樓下，發現世伯搭住咗一個人。佢哋講咗幾句之後，分別向唔同嘅方向走咗去。你跟蹤我阿爸，你懷疑佢啲咩？哇！佢冇嘢噶啦。你睇咗呢段片先。我跟住世伯去到 coffee shop， 呢一段片係 coffee shop 當時閉路電視所拍下嘅片段。你睇下，世伯直線行向呢個女人，佢哋仲有眼神接觸。我懷疑世伯約嘅人就係佢。我唔覺得佢哋有眼神接觸喎。呢個女人一見到世伯就即刻拎起咗個手袋，係預備想俾個位俾世伯坐。我阿爸只不過經過佢身邊，跟住行去 counter 買嘢啫嘛。姚 Sir， 你睇唔睇到呢度塊鏡？我懷疑世伯喺塊鏡嗰度發現咗我嘅倒影，所以佢先至扮唔識呢個女人，繼續去買咖啡。你估啫，我真係睇唔出
我阿爸識呢個女人，亦都睇唔出呢條片有咩問題喎。我覺得你對佢有偏見咯。我知道我淨係靠直覺估嘅嘢唔一定係準確，但係我好肯定一樣嘢，我對世伯係冇任何偏見。只不過係每一次見到佢嘅時候，佢都會俾我發現一啲好奇怪嘅嘢。你覺得我直覺係偏見，因為嗰個人係你阿爸，你有主觀嘅感情喺入面，所以你冇客觀去觀察過佢。冇咁嘅事。你睇下你自己，你都有教過我哋㗎。你話如果一個人雙手翹住喺胸前，即係代表佢潛意識好想保護自己，同埋抗拒對方嘅動作。我發現，姚 Sir， 你由一開始睇呢條片，你對手已經翹住喺自己嘅胸前，即係話由一開始你已經抗拒我所講嘅每一句説話。我知道呢段片並唔係啲乜嘢有力嘅證據，但係我總係覺得世伯同呢個女人係識嘅，而且佢哋好有默契添。世伯真係有啲古怪㗎。你屋企嘅問題，伯母唔開心嘅原因，會唔會係關世伯事呢？你可唔可以客觀啲咁樣去觀察一下世伯，解開呢個疑問啊？咪住先，做咩啊？呢個女人啊，你識㗎？佢就揾大雄圖合作嘅其中一個人，嗰個秘書。睇下樓啫，都冇話買。咁第時我哋結婚啊，都要買樓㗎啦。伯母話俾首期啫，我都冇話要。咩伯母咩首期啊？你同 Pearly 要結婚啦咩？我唔係啊，我未啊。講清楚，講。伯母話唔講得。我妹啊，妹啊，大佬啊，我問你。大佬，你唔問我，我都想揾你傾下㗎啦。媽咪近排好古怪啊！自從寶叔翻咗嚟之後，佢成個人都變晒咁。呢排啊，佢日日黐住我，好似驚死我有事咁喎。大佬，妹，不如咁好上嚟探我哋啊？寶叔，唔知你啱唔啱食咧？咁客氣啊！今晚喺度食飯啦。唔得啊，我要翻屋企食飯啊。元寶叔呢度冇餸啊？唔係，但係媽咪好似唔係幾中意我上嚟咁樣啊。佢近排咧睇得我好緊啊，我今次都係佢話 OT 先上到嚟探大佬啫。唔緊要啦，我同妹傾兩句就送佢翻去㗎啦，唔使預佢食飯。我煲個湯啊，不碗俾你哋飲啊。好啊，唔該晒，寶叔。行啦，去食貓。媽近排跟得你好緊啊？係啊，成塊魔術貼咁樣貼到實一實啊！我一放工同埋放假咋，就叫我陪佢 shopping 飲茶。佢係咪唔想你同阿炒粉一齊啊？哇！佢先至唔係啊！佢一見到阿炒粉陪我咋，佢就自動送人翻屋企陪爹哋啊！然之後又問炒粉：哎呀，你係咪想買樓啊？如果係嘅話，我可以幫你俾首期㗎。然之後又問炒粉：你係咪想同貝兒一齊？哦，你曳啦你！大佬，你咪縮咗啊！我知咁隨便嘅咩？媽咪啊，佢講埋啲奇奇怪怪嘅嘢，搞到阿炒粉以為我有咩問題啊！要貼埋大床，將我嫁俾佢啊！啊，激死人啊！媽到底發生咩事咧嚇？你咪話過阿爸翻嚟之後，阿媽成個變晒嘅。係啊，咁寶叔初翻嚟嗰陣，媽咪要講大話隱瞞，咁我都明白啦。咁但係而家寶叔都講到明，佢話佢翻嚟係唔會影響我哋屋企噶嘛。真係唔明點解媽咪仲要咁擔心，心事重重，好似好多嘢都好緊張咁樣啊！到底阿媽擔心啲咩咧？喂，媽咪，放心啦，一陣間阿炒粉會接埋我翻屋企食飯噶啦。係啊，OK， 陣間見，拜拜。追魂 call 又嚟啦，大佬啊！阿媽成日 call 你嘅咩？係啊。但係唔係淨係我一個喎，佢對住爹哋都係咁樣噶。佢成日都問：哎呀，你哋喺邊度啊？冇乜事就唔好周圍去啦，早啲翻屋企啦。好似驚死我哋會俾豺狼擔咗佢咁樣啊！你阿媽擔心啲乜嘢啊？唔得，我聽日揾佢問一問，傾下偈先。點解無端端同阿媽嚟廟街食嘢啊？好耐冇同你撐台腳啦嘛，我哋以前都成日喺呢頭食嘢噶啦。你仲記得？記得。阿媽以前喺度賣唱，收咗檔咧同你食宵夜。你嗰陣時真係好生性啊！晚晚咧同我睇住個檔口收錢。唉，
到食宵夜先有時間對住眼大光燈做功課。其實阿媽咧真係好擔心你嘅學業。後嚟阿爸唔見咗，佢啲債主啊成日上嚟追債。不過嗰陣時，無論呢啲日子點艱辛點苦都好，你都笑住口同我講話，好快會過啦，冇嘢嘅。咁梗係啦，笑又係咁過，喊又係咁過，點解咁笨啊？梗係笑住嚟過啦嘛。前幾日我經過呢一度，見到你幫麗仙姐移場。你見到我啊？我見到你嗰個時候，你唱得好凄涼。就算以前我哋覺得好艱辛嘅日子，我都冇見過你咁樣。媽，近排究竟發生咩事令到你咁唔開心？冇啊。係咪因為阿爸？阿爸翻咗嚟，係咪做過啲乜嘢令到你好唔開心？唔係啊，冇啊，冇啊。你唔使呃我啦，我同我妹傾過，連佢都睇得出，阿爸翻嚟之後你變得好唔妥，你仲成日跟住阿妹同老豆，究竟擔心啲乜嘢啫？阿媽，以前細個發生好多事，我哋都可以捱過，有咩你唔可以同我講嘅啫？唔講得㗎，你唔好問啦。媽，以前可以解決到嘅嘢，依家亦都一樣，亦都可以解決到嘅。你講啦，仔啊，阿媽真係有嘢想同你講啊！你對你阿爸嘅了解實在太少啦，佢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㗎，佢。阿心，咁啱嘅，乜你都嚟咗呢度？坐。你話唔翻嚟食飯啊嘛？咁我見悶悶地，咪落嚟呢度行下，睇下廟街變成點咯。原來真係變咗好多喎，點知又咁啱撞到你哋，真係巧嗬！街嗰間當鋪都冇咗，依家唔興當鋪。係啊，俾時代淘汰咗啦。陳七嗰間茶樓都頂咗俾人啦，聽講啲仔都做唔住喎。仲有馬騮伯啊，死咗啦！唉，死嘅死，走嘅走，呢度嘅變化真係大嗬！點解講埋啲咁嘅嘢？一時感觸啫。不過有啲人係越變越好㗎，好似阿嫻你咁啦，有個咁好嘅家，阿康哥又咁錫你，阿心又咁叻咁孝順，仲有個女又咁靚咁聽話，真係講起我都戥你開心啊！你話仲有咩求啊？嗬？我冇嘢求啊。計我話幸福唔係必然嘅，所以一定要識得珍惜。如果唔係啊，個天唔放過你㗎，話唔定有一日攞走晒你啲嘢㗎。我話有啲唔舒服，我想走先啊。你冇嘢啊嘛？好小事啫。我車你翻去。嗯。阿媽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頭先你有嘢同我講嘅。嚇？冇啊，冇。你又話我了解得阿爸太少，又話唔係我想象中咁簡單，到底係咩意思？你想講啲咩咧？我冇想講嘢啊！我冇咩想講啊！有咩想講啫？咁係啊嘛！你哋都冇見咁耐咯，咁佢的而且確變咗好多，咪就係咁嘅意思咯。有咩意思啫？媽，你唔好再問呢個人得唔得啊！我唔想再提佢啊！心啊，你屋企仲有個老豆有個妹，點解你唔可以關心佢哋兩個啊？好啦好啦，唔講阿爸啦。老豆近排點啊？幾好，冇咩啊？大雄圖同榮豐鐵記簽唔到約喎，影響唔到老豆咩？點解你會咁問㗎？我驚個次叫阿大伯唔好簽約，會對老豆有壓力啫。冇，簽唔簽都係好小事啫，冇壓力嘅，唔使擔心，冇事。知啦，守業啊同阿大伯娘好想簽成單生意噶嘛。佢哋會唔會嬲咗我？使唔使請佢哋食飯啊？唔使，千祈唔好添喎。點解？哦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應承阿媽嚇，唔好再煩阿大伯娘佢哋啦，亦都唔好再提呢件事，知唔知啊？
靚仔請我飲杯酒都得啩？走啦。 Fine，下次先得閒啦。喂，咁啱啊！小班，心情唔好啊你？你會嚟嘅？我上次嚟過，覺得呢度幾 OK 咁啊，嚟飲乜嘢消遣下啫嘛。我差唔多，你慢慢。喂，傾兩句先啦。大家坐低。上次唔好意思啊，搞到大雄圖同埋榮豐鐵企簽唔到約。乜嘢簽唔到啊？四叔咪應承咗禮拜六簽約咯，你講乜嘢啊？唔係啊嘛，我叫老豆佢哋唔好理噶咯喎，簽咩約啊？嗰班人真係有問題㗎，我要同你老豆講先得。唔好啊！我唔該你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坐翻得，唔好意思啊，做翻咁緊張咩啫？呢單生意對於我嚟講好緊要，最多事情之後我分翻幾成俾你啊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唔好咁緊張。大雄圖同榮豐鐵企簽唔到約喎，影響唔到老豆咩？簽唔到喎，咪簽唔到咯，好小事啫。上次唔好意思啊，搞到大雄圖同埋榮豐鐵企簽唔到約。四叔咪應承咗禮拜六簽約咯，你講乜嘢啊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應承阿媽嚇，唔好再煩阿大白娘佢哋啦，亦都唔好再提呢件事，知唔知啊？我話班人有問題㗎，一定要同你老豆講聲。唔好啊！咁夜嘅？我諗你講嘅嘢可能係真嘅。點啊？話驚我講嗰啲嘢係真嘅，係咩意思啊？其實今晚發生咗好多事，都好似同阿爸有關咁，好亂。你都開始懷疑世伯問題。自從嗰次同喺廟街食完嘢傾完偈之後，我開始留意佢。我發現佢嘅私人物件好少。佢啲衫亦都好少，一個生活咗咁多年嘅人，就連一張留念嘅相都冇，一啲生活上所留低嘅物件都唔見。你晏晝打俾我話喺公園度睇人捉棋，嗰度有班學生打交。係啊，班學生一打交，我仲唔走夾唔唞咩？話時話啊，如果啲學生仔真係狼啊，着住校服都係咁打交。其實嗰日喺公園度打交嘅係一班道友。咁即係話世伯講大話。佢根本就冇去過公園。我都希望係我自己多心，或者佢有啲小事唔想我知道，呃住我先。但係之後你又同我講，你話跟蹤到佢係識得榮豐鐵企嗰個秘書啊嘛。係咯，我記得你同我講過，話你懷疑榮豐鐵企嗰班人係老千嚟㗎嘛。點解阿爸同呢一班老千會有聯絡嘅咧？嗱，跟住阿妹又同我講，佢話阿爸翻咗嚟之後咧，阿媽成日變得愁眉苦面、心事重重，成日都好似好驚咁。於是我就叫阿妹上去阿爸度，特登喺佢面前講阿媽嘅近況。你係刻意俾世伯知嘅？係，我係想試下佢。我話會約阿媽出嚟問清楚，究竟阿媽驚啲乜嘢？嗱，如果佢一日做咗啲嘢令阿媽驚嘅話，佢一定會出現。咁世伯有冇出現咧？阿媽一見到佢出現，就好似兔仔見到獅子咁，成個人驚到僵硬晒，隻手變到好凍。呢個係所有動物突然之間遇到極度恐懼嘅事物，將全身嘅血液抽翻去保護心臟嘅自然反應。佢嘅身體語言話俾我聽，佢好想逃走。聽你咁樣講，伯母真係好驚世伯喎。點解佢會咁驚？咁你有冇追問佢啊？有，我有追問佢啊。但係當佢想答我嘅時候，阿爸就出現啦。跟住佢又話唔舒服啦，要走先。於是我兜咗個彎，用另外一個方法去問佢。大雄圖同榮豐鐵企簽唔到約喎，影響唔到老豆咩？冇，佢簽唔到，咪簽唔到咯，好小事啫。但係守業同大伯娘佢哋都好想簽成單生意噶嘛。佢哋會唔會嬲咗我？使唔使請佢哋食飯咧？唔使，千祈唔好啊！
阿媽好大反應，完全唔俾我去道歉，其實係違反咗佢平時做嘢嘅方法。佢係好唔想我插手呢一件事，於是我揾我堂細佬，我同佢講話，我去揾大伯，叫佢唔好簽約。我堂細佬嘅反應完全係發晒矛咁，好怕我炒我呢一單生意。你唔好搞咁多嘢得唔得？我求下你啦！你做翻咁點做咩啫？咁點解咧？一個又話簽，一個又話唔簽，究竟邊個講大話？我好肯定我堂細佬冇講大話，但係我知道我阿媽呃緊我。但點解佢要咁做咧？係咯，唔通伯母佢唔擔心間酒樓俾人呃嘅咩？你堂細佬又會唔會夾埋出面嘅人呃屋企人錢啊？我淨係睇得出，我堂細佬同我阿媽一樣，一講到大雄圖嘅合作計劃咧，佢哋就好緊張、好恐懼。而我阿媽一見到我阿爸嘅時候，嗰種恐懼仲更加強烈。到底阿爸同呢件事有咩關係？我真係好想知道。但係我呢實在太亂。你亂都係因為你緊張世伯啫。其實你有冇諗過再問清楚伯母㗎？我有諗過，但我知佢唔會講㗎啦。就算我問落去，我驚佢會崩潰。咁你會唔會因為咁而唔去查清楚件事啊？我好明白你嘅心情，兩個都係你至親，其中一個出事你都一定會唔開心，你亂都係好應該。但係如果呢件事一日唔查清楚，佢都喺你個心入邊有一條刺，對你同埋伯母都唔係一件好事。既然伯母嗰邊行唔通嘅，你堂細佬嗰邊會唔會係一個突破位啊？阿葉，你做咩翻轉頭啊？點解你會咁驚佢哋簽唔到約啊？我叫咗你唔好咁多事噶啦！我唔可以睇住班老千呃你老豆，我唔可以袖手旁觀。佢哋唔係老千嚟噶，我要講幾多次你先信啊？我當差幾耐啊？一眼睇得出啦，我會同你老豆講。唔好啊！點解啊？佢哋係正當商人嚟嘅。今次呢單生意對於我嚟講好緊要，係生係死靠呢鋪噶啦。你同佢哋夾埋？我唔係。唔係點解你咁驚啊？我冇。咁冇咪得咯？我會同你老豆講。你停手啊！你唔會唔記得你自己做過啲咩嘢嘛？呢件事如果你搞唔掂，你唔使簽約可以啫噃。究竟發生咩事？你講俾我知，我可以幫到你。你幫唔到我，冇人幫到我啦！你係咪俾佢哋威脅住啊？講啊！講啊！我殺咗人啊！我殺咗人啊！我同周總嘅秘書有路，我仲殺咗佢老公啊！佢哋逼我哋兩個呃大雄道錢，如果唔係就爆大鑊，我可以點做啊？佢哋威脅住我同周總嘅秘書啊！唔係，成件事唔係咁嘅。點解啊？佢哋三個老千入邊，個女嘅先至係主謀。成件事係點？你由頭到尾講一次俾我知。過嚟睇下。我唔睇，我唔睇啊！我唔睇啊！假人嚟嘅，佢哋裝你，呢個根本係一個局。飲杯熱茶先。唔該。點啊？成晚冇瞓過？原來我堂細佬真係俾班老千集團威脅，逼佢呃大雄圖嘅錢。佢哋點解可以威脅到佢咧？佢哋裝咗個局，等我堂細佬以為錯手殺咗人，跟住逼佢一齊埋屍。其實埋嗰個只不過假人。
咁即係話，只要你堂細佬肯做證嘅，我哋就可以拉嗰班老千。拉人難，但我諗緊嘅唔係呢個問題。你擔心世伯咩？雖然阿爸冇露過面，但係從種種跡象嚟睇，佢同班老千集團係一夥人嚟。你打算點做啊？做咩今日咁好興致約阿爸嚟釣魚啊？你仲記唔記得我細個嗰陣，你成日帶我嚟呢一度釣魚嘅？記得嗰陣我哋兩仔爺個月都嚟打躉，唔天黑都唔捨得走。咁你仲記唔記得嗰陣時你同我講過啲乜嘢？咁多年嘅事唔記得咯。但係我仲記得，你話啲魚好蠱惑，唔容易上釣，一定要同佢鬥耐性，仲要心無雜念，要集中，要心靜，唔好俾其他環境因素影響，咁先至可以放長線釣大魚。你真係好記性。唔單止釣魚，做任何嘢都要有耐性，唔可以感情用事。如果唔係，就好容易轉牛角尖。做咩突然之間咁感觸啊？自從見翻你，我諗多咗好多嘢。諗咁多，跟住成頭白髮啊！我識得一個相士，佢曾經同我占過一支卦，佢話你仲在生，而且會喺我意想不到嘅時候出現。當時我心好亂，我諗起細個嗰陣時釣魚，你同我講過嘅說話，你話要有耐性，要心靜，漸漸我個心平靜落嚟，之後你就出現。你當阿爸係魚啊？一日都係阿爸唔好，累你痛苦咗咁多年，阿爸個心都好唔安樂。只要能夠見翻你，咩都係值得嘅。我啲同事同我講，佢話我近排笑容多咗。係咧，阿爸，你有咩打算？有咩打算啊？咪買份報紙，睇下有咩工啱做啊！但係而家出邊市道好差喎，好難揾嘢做。我要求好低嘅啫，求其有2餐溫飽，平平淡淡都得㗎啦。你都捱咗咁多年，唔好再諗咁多，留翻喺度，唔好再周圍走。呢咁多年嚟，我儲咗少少錢，呢度有100萬，你攞去做啲小生意。筆錢你好辛苦儲翻嚟，我唔要得。我嘅咪即係你嘅，我哋兩父子有乜計較啫？莫講話呢100萬啦，如果我能力做得到嘅話，我都會做。阿爸都俾你搞到有啲眼濕濕。阿爸做咗幾廿年人，冇嘢值得誇口。最值得誇口就係有你一個咁嘅仔。阿爸，你喺外面咁多年，又冇親人喺身邊。既然你而家翻咗嚟嘅，你唔好再走。我好想你真係可以享下福，你唔好再抌低我啦。我好希望我哋兩父子可以一齊生活，就算我咩都冇晒，都冇所謂。有你呢個仔，個天總算待我不薄。好，我認真諗下，睇有咩小生意可以搞。阿爸收咗我張支票，佢應承我會搞啲小生意做，佢終於肯收手。姚 Sir， 點解你咁肯定？雖然我睇唔到佢嘅表情，但係從佢嘅語氣同眼神，我相信佢唔會呃我啦。咁都好嘅，我都希望世伯可以重新做人。聽日拉咗嗰班人之後，我會勸佢自首。你勸你阿爸自首？就算我唔係警務人員，佢係我阿爸，我都唔應該徇私。點解你覺得世伯會聽你講呢？佢做過乜嘢，佢自己最清楚，佢會聽我講。唔好意思。阿葉點啊葉？佢哋啱啱打電話嚟，叫我同阿爸聽日準時到，仲叫我哋準備好本票啊！喂，大佬，我喺度。咁我哋而家應該點做啊？你俾我諗一諗先，我盡快覆電話俾你。拜拜。做咩事啊？嗰班老千集團冇取消到行動。咁你話你阿爸收咗你張票之後，佢就會收手？
100萬都唔係一個細數目，有冇心動過啊？坦白講，100萬對我嚟講算係咩錢？但筆錢個仔俾我嘅喎。當時佢其實同我講：阿爸唔好再走啦。我真係有啲心動㗎。話晒頻撲咗咁多年為咩啫？都係想有啲好日子過啫嘛。難得個仔咁孝順。你拋妻棄子咁多年，咩衰嘢都做盡，竟然有咁好嘅仔嚟孝順你，你真係執到喎！你好恨咩？咁不如你嫁俾我，咁我個仔咪可以孝順埋你咯。哇！咁我咪好着數，唔使生都有個咁大嘅仔嚟孝順我吓？咁點啊？聽日攞完100萬之後，係咪各行各路？你翻去享你嘅制服啊？4000萬，聽日嗰4000萬就到手，做得我哋呢行，根本都唔知咩叫做親情。你想大小通吃？啲錢係個仔俾我嘅，我梗係要啦。老豆使仔嘅錢係天公地道㗎，唔係咩？咁你點同個仔交代啊？20幾年都冇交代，今日都冇咁嘅必要。阿寶，我求下你，唔好再逼我，我真係好辛苦，我真係會癲㗎。你極得應承過我，搞掂咗就走，你唔好反悔，千祈唔好反悔，你要走啊！走啊！你一定要走啊！走啊！佢哋喺搞乜鬼啊？send埋啲咁嘅短信俾我。你係咪逼得佢太緊，搞到佢頂唔順，癲癲地啊？我係嚟做嘢，唔係嚟遊山玩水嘅，唔逼得佢緊啲，出年都收唔到錢。哼，電話都食埋。喂，你而家搞到佢咁，佢聽日會唔會癲起上嚟？喺簽約嗰陣時爆我哋大鑊，搞到咩都冇晒㗎。總之，照原定計劃，聽日一簽完約收到錢即刻走。放心啦，咁大筆數目，我會買定保險嘅。寶儀，寶叔，你行得咁快，我驚啲男仔想追你都好辛苦啊！點解你會喺度嘅？我見悶悶地，問朋友借咗架車，諗住出嚟兜風嘅。哦。點知喺嗰邊街口見到你喎，諗住上嚟同你打個招呼啫嘛。你咁急趕住去邊啊？冇啊，諗住去搭巴士啊！我大埔有個 function 要搞啫嘛。我橫掂都係諗住出嚟兜風，不如我兜埋你啊！寶叔啊，估唔到你手車都幾穩㗎喎。離開咗咁多年，啲路都變晒啦，所以寧願揸慢啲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入錯線嘅。你大佬細個嗰陣，最開心就係我揸車帶佢周圍去玩。去啊！我哋多數去邊度㗎？佢最中意游水啦。有一次佢膽粗粗跟我游去浮台，其實嗰陣時佢啱啱學識游水嘅啫。哇！咁大膽啊佢！寶叔啊，呢條路唔啱啊！哦，係咩？係啊。掛住傾，唔記得咗問你路添。我喺前面掉頭啊，唔會搞到你遲到嗬？都唔會嘅。呢度有2份合約，合約為甲乙雙方會合咗一間新嘅公司，而呢一間公司會以上海同北京做試點，開始大雄圖嘅分店。甲方只需要投資1億同埋負責營運，而其他嘅資金就由榮豐鐵器去負責。而家呢，只係差另一位情聖啦，可以到我哋做簽約，正式合作啦！啊！阿康又係簽約咁大件事都遲到，點啊？仲唔通啊？通啊！全世界等緊佢噶嘛，佢搞乜嘢啫佢？喂，你話佢會唔會縮沙唔嚟咧？我去打個電話先。係點啊？程少康仲未到，好似唔多對路。知道啦。冇乜嘢啊嘛。
喂，阿嫻啊，你搞邊科啊？點解你老公仲未去大雄道簽約嘅？而家好塞車啊，嚟緊㗎啦。我警告你，你唔好玩嘢啊！唔係你個女唔得掂啊！喂，你想點啊？同你阿媽講兩句。佩儀啊嚇！喂，講兩句啊！佩儀，聽到啦！如果你唔想個女有事，就同我醒醒定定。做乜嘢啊？你癲咗啊？唔好意思，哎呀，你唔好等埋收錢先至嚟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塞車啊嘛。哎呀，周總等咗你好耐㗎啦，埋嚟簽約啦。對唔住啊，周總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唔使簽啊！我哋係西九龍重案組，請你哋跟我返差館協助調查。喂！阿爸做咗幾廿年人，最值得誇口就係有你一個咁嘅仔。阿爸，我好想你真係可以享下福，你唔好再抌低我啦。我好希望我哋兩父子可以一齊生活，就算我咩都冇晒，都冇所謂。老波係佢搶啊！你係咪一定要親手送阿爸去坐監？你係咪想逼死阿爸？我寧願死都唔坐監㗎。你睇自己條命比任何嘢都重要，你點會去死啊？你要死嘅20幾年前已經死咗啦。你今日企喺度，因為從來你都冇諗過要死啊！你好自私啊！你竟然為咗自己利用我，做你嘅目擊證人，令我內疚咗20幾年。我係你個仔嚟㗎，你咁做，你知唔知對我傷害有幾大啊？心仔，人係求生唔係求死啊！阿爸咁做都係避開啲仇家啫，唔通你想睇住阿爸俾人斬死咩？我真係蠢，我一直冇諗過你可以咁樣對自己個仔嘅。你幾時開始懷疑阿爸？我從來冇懷疑過你，我點會懷疑我親生老豆啫？我亦都從來冇諗過你可以出賣你自己個仔。直至 Phoenix 同我講，佢話你有啲古怪，我先至開始懷疑。我入到你間房度睇，你衫都唔多件，你根本冇打算喺度長住嘅。我跟住開始試你，我同你講，我話公園嗰度有班學生打交，你竟然可以答到嘴。班學生一打交，我仲唔走夾唔唞咩？其實喺公園打交嗰班係道友嚟嘅，估唔到你設個局嚟裝阿爸。如果你唔係心中有鬼，你點會上當啊？當然，一個大話唔可以證明到啲乜嘢。但係當 Phoenix 同我講，佢話喺 coffee shop 度見到你同啲老千集團再接觸嘅時候，我開始懷疑，所以我專登叫阿妹上嚟講阿媽嘅近況。阿媽成日 call 你。係啊，但唔係淨係我一個喎，對住爹哋都係咁樣噶。佢成日都問你哋喺邊度啊，冇乜事就唔好周圍去啦。起初我仲誤會咗阿媽，以為佢怕你翻嚟會影響我哋一家嘅關係，但係越來我發覺件事越唔簡單，於是我專登引你出嚟。阿媽一見到你，點解會咁驚？唯一嘅解釋理由就係你喺度威脅緊佢，甚至威脅緊佢屋企人嘅人身安全，佢先至會有咁嘅反應。阿媽講得啱，我對你嘅了解實在太少，就算喺呢一刻，我根本唔知道你係一個乜嘢嘅人。直至我諗到你翻嚟見我，都係想呃大雄圖嘅錢，我根本好難相信，點解你可以咁樣一次又一次呃自己個仔啊？我曾經以為
只要你肯聽我講，你肯接受我張支票重新做人，我會勸你去自首。但係原來我呢個諗法只不過係一廂情願。阿爸同其他人一樣，都係想揾多啲錢，生活好過啲啫。咁有咩唔啱啫？況且我而家已經洗濕咗個頭啦，我冇理由就咁放棄㗎。所以你情願揀放棄親情？阿爸當初真係唔想叉隻腳落程家件事度，但係曾永成俾人槍殺咗。我本來諗住喺佢部電腦度攞翻佢嘅銀行密碼，點知撞到你啲伙計，我見財化水，我又諗住喺大雄圖攞翻筆啦。我想拜託你，勸你老公岌頭簽約啫。我係唔會幫你嘅。做人唔好咁忘本咁絕情，唔係我爆晒你啲衰嘢出嚟，你都冇好日子過。但我估唔到你竟然咁醒目，睇穿晒我成個局。其實我係睇唔通，我以為親情可以令你軟化，但係你始終都冇放過大雄圖。於是，我利用阿媽嘅手機發條短信俾你，仲喺嗰朝早，我刻意令到佢哋遲到簽約，個目的係等你心急。一個人越心急，就越容易出錯。估唔到姚天寶會衰喺自己嘅仔手上。我想問你一樣嘢，嗰日你收我張支票嗰陣，有冇諗過收手？坦白講，我見個仔咁孝順，當時真係有諗過收手。我唔想令你失望。真係？到咗呢個時候，我仲有必要呃你咩？咁你跟我返差館啦。你真係要拉阿爸坐監？係，要你坐監我都好難受。不過我可以應承你，無論你坐幾耐，我都會等你出嚟。因為你始終係我親生阿爸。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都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道。